咁而家咧，聽講仲最高反現20萬添啊！究竟係咩回事呢？Hello， 大家好，我係 Andy 啊。咁我今日嚟到咧珠海唐家灣嘅隔離海岸啊。咁 Andy 認為咧，呢個係珠海最靚嘅一個海景單位啊！咁聽講咧，呢度而家咧係130萬左右咧就可以攞到呢個兩房啦，而且咧係可以睇到海景嘅住宅啊，70年產權喎。咁而家咧聽講仲最高反現20萬添啊！究竟係咩回事呢？咁我哋而家先睇翻呢個單位自帶嘅18萬坪嘅海岸公園先啦。剛剛咧就從對面嘅海邊咧過到嚟呢度嘅商場啊，咁而家咧呢個商場係已經開晒噶啦，有呢個 KFC 啦、星巴克啦，同埋呢個初選嘅蛋糕店啊，好多都係已經開晒噶咯。咁其實人氣都係幾旺下噶。咁對面咧就係呢個隔離海岸嘅一個6號門啊。咁其實呢個商場咧就係你屋苑樓下嘅啫。咁平時得閒啊，隨時都可以落嚟行街食飯睇戲啊，都幫你搞掂晒噶啦。咁我哋而家咧事不宜遲，即刻入去呢個售樓部睇下先。就嚟到售樓部嘅一個沙盤位置啊，可以見到啊，佢呢度成個項目嘅規模咧係非常之大嘅。咁總共咧係分為7期啊。咁其中咧1到5期咧係全部已經交付使用咯。咁可以見到咧，咁呢邊呢個大嘅商場咧，佢係建設中嘅。咁已經起好嘅商場咧就喺嗰邊。咁其實呢度周邊嘅生活配套咧都係比較完善噶。咁我哋而家咧賣緊嘅係邊度咧？就喺呢度啊！呢個6期嘅6、7、8棟同埋7期嘅1、2棟啊。咁其中6期嘅6、7、8棟咧，佢係細面積嚟嘅，主打係2房為主。咁大啲嘅面積咧就喺7期嘅1、2棟係主打3房嘅。咁其實呢2期咧全部都係可以睇到海景噶。嗱，就係前面呢個海景。可以見到佢呢度後邊咧，仲可以睇到呢個山景啊！咁整體呢邊嘅話咧，其實空氣方面咧係其實都 OK 嘅，因為咧佢呢邊工業區咧係完全係冇嘅，所以咧呢度嘅話咧係比較適合大家退休啊或者度假咧翻嚟呢邊住係非常之 OK 噶。好啦，咁大家咧睇完呢個沙盤之後咧，我哋就而家睇下呢個區位同埋呢個交通配套啦。可以見到咧，我哋呢個屋苑啊係位於個唐家灣嘅。咁我而家咧先講幾點重要嘅先啦。咁第一點可以見到啊，廣州地鐵18號線咧，佢而家咧係動工緊噶啦。咁從廣州經過中山，最後到珠海啊。咁到時咧未來咧我哋去廣州咧，所以係非常之方便噶。第二點咧就係呢個高鐵站啦。唐家灣站同埋珠海北站，咁呢個咧高鐵站係已經使用緊噶咯喎。咁喺屋苑去到高鐵站咧，大概係10到15分鐘嘅啫，非常之近啦。咁第3點都係非常之重要嘅點，就係呢個唐家港。唐家港咧佢係建設中嘅，咁未來嘅話咧係可以去到深圳同埋香港係非常之方便噶。咁第4點亦都係非常重要嘅點，就係呢個深珠通道啊。咁深珠通道嘅話咧，佢係預計係25年年底之前咧就開始動工噶。咁未來咧，我哋係可以去到呢個深圳嘅前海啊，咁係非常之快噶。咁深圳前海嘅話，而家房價咧大概係10萬一平，咁最貴嘅咧都係20萬左右一平喎。咁但係呢個屋苑咧，佢係唔到1/5，唔到1/10就可以攞到噶啦。所以咧，咁佢呢個屋苑咧，其實性價比都係非常之高噶。咁可以睇到佢整體嘅呢個交通配套咧，都係已經係完善或者係完善之中噶啦。咁我哋而家咧就即刻入去呢個屋苑嘅園林睇下咩環境先。好啦，咁剛才睇完呢個海景同埋公園啦，呢度係咪真係好正呢？咁我而家咧就已經入到呢個屋苑入面啦，可以見到啊，佢屋苑嘅呢個綠化同埋呢個設計啊，你哋睇下係咪好似嗰種海南度假嗰種風格呢？咁呢度咧其實佢屋苑樓下仲有會所、游泳池同埋呢個羽毛球場嘅。咁可以見到咧，我而家個位置見到嗰邊咧係有個兒童樂園嘅。所以話咧，佢呢度嘅生活配套設施咧，係已經係非常之完善噶啦。
咁樣板房咧就喺前面咋，我哋而家上去睇睇。咁我而家咧就嚟到示範單位呢邊啦。咁其實呢棟咧佢係做嘅都係細積嚟嘅。咁整體嘅設計咧佢係做咗3梯8戶嘅喎。咁喺我嘅左手邊咧佢係有3戶嘅已經係入住晒㗎啦。咁咧喺我哋嘅右手邊呢邊咧，咁其實佢係仲有5戶嘅。但係咧佢呢個5戶咧係分開咗。咁呢邊咧係做咗2戶。咁剩低3戶咧就係我身後啦。咁我而家睇翻我哋呢個細單位先。咁呢個單位咧佢係72方，係做咗2房嘅。咁可以見到咧入戶啊，見到呢個指紋密碼鎖咧同樣都係交標嚟嘅。咁我哋睇下整體嘅格局先嚇。嗱，佢呢個戶型嘅格局咧，睇落去咧就好似香港樓嘅一個設計啊，都係四正嘅整體嘅戶型。咁可以見到咧入戶我左手邊呢邊咧，咁佢同樣係俾咗個鞋櫃位、玄關位俾你嘅。咁剩低嘅呢個部分咧，佢仲同你做咗個收納櫃啊。咁睇翻我哋呢邊先啦。咁呢邊咧就係個餐廳位啦。咁其實佢呢個位嘅話咧，換翻張圓台咧係坐得6個人都係冇問題嘅。咁最驚喜嗰個點咧，就係個廚房啦。嗱，呢個廚房咧，對於72方嚟講啊，佢真係一啲都唔細噶嚇。U 型嘅設計之餘咧，佢仲留咗個雙開門嘅冰箱位。咁如果係家庭成員唔係好多嘅話咧，咁其實呢個廚房係夠用嘅。反正對於 Andy 嚟講咧，佢呢個廚房真係夠晒大。包括佢呢個廚房3件套咧都係交標嚟嘅。呢個交標嘅單位咧就喺隔離，等陣我哋就會睇到啦。咁睇翻我哋嘅廳先嚇。哇！呢個廳咧，佢係有一個3.3米嘅一個開間啊。咁其實整體嘅戶型咧，你可能覺得佢唔係好大，但係我喺現場嚟感受到咧，其實佢都係對於72方嘅戶型嚟講，其實係還可以嘅。只不過咧，佢係個進深係冇咁深嘅啫。咁如果係呢個戶型嚟講咧，係比較適合1家3口或者係2人世界，特別呢個廳啊，完全係足夠用噶啦。咁如果係你唔想呢度有個收納櫃，你可以換翻張細嘅沙發，或者再擺翻張台都仲可以喎。好，重磅嘅嚟啦，就係呢個露台啊。呢個露台咧係有3.3米嘅。嗱，睇翻我哋樓下先啦。咁樓下咧呢個就係一個公園景啦，佢係已經係定咗噶啦。咁可以見到對面啲風鈴花已經開晒，非常之靚啊。咁我嘅左手邊咧就係一個別墅景同埋一個山景啊。咁中國風水學嚟講咧，又可以望山望海，係非常之好噶。咁最勁嘅就喺右邊啦，你睇下一片無遮擋嘅海景啊，非常之正啊。咁平時咧，如果係你得閒嘅話咧，呢個位置啊，其實可以擺翻張沙發啊，擺翻張沙發，擺翻張台喺度。咁平時坐喺度飲茶，欣賞呢個風景，真係非常之正。呢啲先叫享受生活，我覺得。咁其實我發現咧，你睇下呢個海景啊，其實珠海嘅話，天氣好，佢呢個海咧係冇咁黃嘅，甚至有少少藍。其實呢度仲可以整翻張細嘅吧台啊，晚黑啊或者工作完啊，翻嚟攰咗喺度坐喺度，一邊飲下紅酒，一邊欣賞呢個景，真係非常之靚。欣賞完呢個露台景之後咧，我哋就睇翻呢個休息區啦。休息區咧係做咗2間房嘅，都喺左邊。咁呢間咧就係第一間房啦。咁其實呢間房真係一啲都唔細喎，你睇下，咁可以擺張1.5米嘅床之餘咧，咁佢呢邊咧仲可以擺好似佢咁擺咗張書台。咁呢邊其實如果係我會擺嗰個懶人沙發，仲有一個收納櫃，仲擺得落2個床頭櫃。你睇下嗰邊咧，仲可以擺到個衣櫃喎。咁整體嘅空間嚟講啊，無論係俾細路仔用或者係俾大人用咧，佢成個空間都係足夠噶。咁第2間房就喺呢度，佢呢間房咧就會大少少咯，係啦。咁佢呢邊咧就係做咗一個大嘅衣櫃啊。咁呢邊咧就係做咗一個收納嘅一個地方，同埋一個大嘅飄窗台啊。咁咧同樣可以擺張1.5米嘅床咧，都係冇問題噶。咁其實呢個成個戶型嚟講咧，係1家3口咧係比較合適嘅。咁睇翻我哋嘅洗漱台啊，呢度就係一個公共衛生間啦。咁佢洗漱台咧係有個2米嘅一個長度嘅，咁幾大下噶其實。咁呢邊咧仲同你做埋一個收納櫃，可以擺一啲自己嘅私人物品喺度。咁咧衛生間嘅話，同樣都同你做到一個
乾濕分離啦。咁佢呢個設計嘅話咧，就唔會話太高檔噶啦，但係咧都係足夠用嘅。咁呢個咧就係72方2房嘅一個單位啊，可以望到海景嘅。咁你話如果放喺香港啊，咁樣嘅海景房唔使1000萬都攞唔到落嚟啦，係嘛？但係呢度珠海香洲區，咁佢 total 咧係160萬起就可以攞低噶啦。咁隔離咧就係我哋嘅交標，我哋而家過去睇下。咁我而家咧就嚟到交標嘅單位啦，係57方嘅一個戶型嚟嘅。可以見到咧嗱，指紋密碼鎖都係同你配好咗噶啦。咁我嘅右手邊咧就係一個廚房嚟嘅。咁呢個廚房咧就係相對於剛才樣板間嗰個咧係窄咗少少，但係咧佢進深咧其實都係幾長噶啦。咁咧可以見到佢呢度同樣咧俾你做咗一個雙開門嘅冰箱位，勉強咧係可以擺到落嘅。咁咧可以見到個廚房3件套啦，都係交付標準嚟嘅喎。咁出到嚟我哋客廳呢邊咧。嗱，咁你其實呢個位置可以擺翻個玄關位都係冇問題㗎，擺翻鞋櫃位。咁出到嚟呢個位置客廳咧，咁其實佢係有一個3.2米嘅一個開間啦。咁呢個凹落去個位置咧，就係俾你做個餐廳位嘅食飯嘅地方。咁可以見到咧，咁佢呢個空間咧，其實又唔算話好細咯。咁真係可以2人世界都可以完全係住得落嘅。咁擺個230嘅沙發係冇問題嘅。睇翻我哋嘅露台先。咁露台嘅話咧，我哋呢個戶型嘅話咧，佢係睇唔到海景噶啦，但係可以睇到我哋嘅園林景啊，可以見到我哋嘅樓間距都係非常之闊落噶，同埋可以睇到對面嘅一個別墅景同埋山景啦。咁整體嚟講，佢呢個陽台咧，光線係比較足嘅。咁平時咧，真係住喺度都可能要搽下防曬咁啦。咁睇翻我哋呢個休息區先。休息區咧，佢係竟然做到2間房喎。咁我嘅右手邊咧就係一間細嘅房啦。咁佢呢間房咧，其實可以擺張1.2米嘅大床咧，都係 OK 嘅。咁如果係你都係覺得有啲細啊，咁其實你可以作為一個書房使用都係冇問題㗎。咁對面一間咧就係我哋嘅一個主人房啦。咁呢個主人房咧，比剛才嗰個要大啲喎。其實咧，佢呢個空間啊，擺張1.5米或者1.8米嘅床咧，都係冇問題㗎。咁呢邊咧仲可以擺多個衣櫃啊。其實佢呢個飄窗台咧都可以利用起身，佢呢個位都係幾大下㗎。出翻嚟睇下我哋呢個，最後呢個就係呢個公共衛生間啦。呢個衛生間咧同樣都係乾濕分離嘅，咁佢嘅洗手台咧都係設計咗喺裏面，就係同剛才有啲唔一樣咯。咁呢個咧就係57方2房嘅單位啊，係啊，你冇聽錯，佢57方居然同你做到2房啊！正常嚟講做1間房就已經足夠噶啦。咁咧佢呢度嘅話咧 ，total 係130萬左右咧就可以攞低嘅喎。咁觀眾就話啦，可能覺得呢2間房咧有啲細，咁我屋企家庭成員比較多，想要大啲嘅面積都有，我哋而家即刻過去睇睇。我而家咧就嚟到一個大啲嘅單位啦，咁呢個單位咧係做咗94方，係2加1房嘅。咁同樣可以入戶可以見到啊，正對住咧就係一個入戶玄關啦，包括呢個指紋密碼鎖咧，到時都係交付俾你嘅。咁可以睇翻我哋入面啦。咁整體嘅話咧，佢係一個3.5米嘅一個開間啊。你可以睇下佢呢個餐廳真係非常之大啊。咁你呢個台咧，其實換翻張圓台，坐得8到10個人，完全係冇問題嘅。咁你可以睇下佢嗰個餐邊櫃同埋個酒櫃做咗成排，真係好大。咁入到嚟我哋廚房咧，我諗呢個設計師應該係好中意煮飯。呢個廚房又非常之大，整體係一個 L 型嘅設計啊。咁你可以睇下佢呢邊咧，仲有好多位置啊，足夠可以俾你擺2個雙開門冰箱都係冇問題噶。咁可以睇翻咧我哋嘅交付標準啊。交付標準咧，佢係一個西門子嘅3件套，到時係交付俾你嘅。咁呢邊咧，其實到時交標咧都係有個推拉門俾你隔住油煙噶。咁整體睇翻我哋嘅客廳先，客廳咧佢就係一個3.5米嘅一個開間啦，可以睇到佢非常之闊落嘅，咁係比較適合大家庭嘅人使用啦。咁其實佢呢個成個空間嘅話咧，佢呢度採光咧都係非常之好噶。咁我哋睇下我哋嘅露台先。咁佢呢個推拉門啊，亦都係非常之厚實嘅喎，係咪交付㗎？咁到時咧都係交付俾你㗎嚇。咁佢隔音效果啊，或者佢呢個防風效果都係非常之好嘅，我個人覺得好重手。咁
咁出到嚟可以睇到啊，呢個露台咧係足足有5.7米嘅一個長度啊，亦都係非常之大噶，可以睇到我哋呢個一線無遮擋嘅海景啊，真係比剛才82方睇海嗰個視野咧係好多噶。咁樓下咧可以見到佢樓下咧係起緊個商場嘅，佢係唔會再起樓噶啦。咁就好似我剛才講到啊，你睇下個露台，完全係可以俾你擺翻張吧台啊，晚黑喺度品下酒啊，喺度同朋友喺度傾下偈啊，非常之正噶。就算你平時咩都唔做，你坐喺呢個位就咁睇下海，吹下海風，真係非常之舒服啊！好啦，咁嚟到呢個位置咧，就係做咗個房間啦。咁呢個房間咧係連接到呢個露台打通咗嘅。咁呢個房嘅話咧，佢應該係做唔到睡房啦，因為佢係比較細，連張床都擺唔落可以話。咁你咧可以作為一個創意空間啦，自己做翻個書房啊、電競房啊，或者畫畫室啊、音樂室啊都係 OK 噶。咁出到嚟呢邊咧，隔離先睇我哋呢個房先。咁呢個房咧就係做咗個兒童房啦，可以睇到佢空間都唔細噶。咁佢呢個衣櫃咧係做咗喺後面嘅。咁其實到時咧你可以將衣櫃擺翻嚟呢度啊。咁書台咧就做翻呢度係完全足夠空間使用嘅喎。咁對面咧就係一個主人房啦。嗱，呢個主人房嘅空間咧足夠大啊，擺個1.5米或者1.8米嘅床都 OK。咁佢呢邊咧係做咗2個床頭櫃。咁你如果係擺翻張1.8米嘅床嘅話咧，咁其實你擺到個床頭櫃之餘咧，咁佢呢邊再做一個大啲嘅衣櫃係完全冇問題嘅喎。咁呢邊咧就係做翻個梳妝台。最正嘅就係主人房可以睇到出面嘅海景啊！即係你平時咧就咁瞓喺呢張床嗰度，你就咁望出去就可以直接望到呢個海景啦。即係我覺得呢啲先叫享受生活啊！咁你平時咧或者比較少翻嚟，或者作為一個度假使用咧，咁呢個戶型咧其實都係非常之 OK 噶。咁出到嚟呢邊咧就係一個衛生間啦。咁個洗手台咧係設計咗喺出面嘅，咁入面咧就係一個沖涼嘅一個區域啦。同樣係俾你做到一個乾濕分離噶。咁呢個咧就係94方，係做咗3房1衛嘅一個戶型嚟嘅 ，total 咧大概係270萬左右啊。咁你可以見到啊，呢個餐廳空間同埋呢個 view 咧都係非常之正噶，而且咧3個戶型由細到大都係任你揀嘅喎，就係睇你中意邊個啦。好啦，我哋今期視頻咧就講到呢度啦，我係 Andy，我哋下期再見啦，拜拜。